各位同學，係啦，嗱，我今日做個 live 咧，因為我要想俾大家睇下件恤衫，我好中意件恤衫，係Carolina Herrera 嘅，咁係一個後面係 pleated 嘅一個恤衫，係啦 ，Hello 各位同學，好耐冇做 live 啦，係啦，嗱，咁我今日咧就我想因為琴日我好白痴咁咧 upload 咗一個冇聲嘅 reels 啊，係啊，咁咧老人家搞唔掂啊，啲social media 嘅嘢係啦，咁今日陪你哋放工，同埋咧我想都解答下提一提你哋一啲咧護膚嘅 tips 嘅，咁同埋都分享下啦，我近排咧去返學啦，學望診啦，咁我嚟緊聽日就返高班添啦，即係已經上咗成幾十個鐘嘅望診啦，又 practice 咗幾十個cases 啦咁樣，咁我聽日又會再 proceed 去再學一個再高深啲嘅班啦，咁就可以再 detail 啲。透過你哋有時 send 相俾我啦，就可以除咗提你哋嘅暗瘡啊、一啲嘅黑眼圈啊嗰啲嘅原因之外咧，都會俾啲 tips 咧，俾啲同學仔咧，就係點樣去日常生活有啲 lifestyle 去改變啦。因為其實我之前學望診咧，我學完之後咧，其實喺 at the end of the class 咧，即係每個同學都要會某啲多嘴嘅同學啦，包括我就會講一啲感受。咁而我嘅感受咧好深咧，就係我覺得其實要靚咧係 hello 就唔單止咧我諗起你啊，係啦，唔單止咧淨係用嘢嘅，咁原來好多時譬如我哋啲可能嘴角啊，或者係一啲成日都生瘡啊，或者係會好似爛口啊呢啲位咧，其實咧喺中醫嘅角度咧都係有一啲嘅 implications 嘅。咁當然可能我哋要做好翻一啲嘅保濕啊，或者鎮靜嘅 products 啦。咁但係長久咧，其實我哋要由內靚到外咧，其實個 lifestyle 啊，或者我哋嗰個 mentality 自己一啲嘅諗法啊，一啲嘅我哋嘅情緒啊，其實都會好影響咧我哋成個人。咁而好多時我哋嘅身體就會透過可能係爆粒瘡啊，或者皮膚敏感啊，或者比較紅啊個位，或者有黑眼圈啊，有啲乳黑啊咁樣，去提我哋個身體其實有啲咩 hints 啊，五臟六腑有啲咩位係唔 alright 嘅，咁就同你講緊救命嘅，得唔得？咁咧我喺上堂嘅時候咧，其中一個 case 咧就係講關於咧圍住個嘴啊。如果你個嘴邊啊成日都會爛啊、好乾啊呢啲咁樣嘅話咧，其實咧呢啲同學仔咧，你就真係咧要留意下你自己嗰個腎啊，你個腎啦，同埋你可能係一啲嘅膀胱啊、泌尿啊呢啲位咧嘅健康狀況嘅，其實都要 pay attention， 即係會唔會可能嗰啲位係比較熱啦，係啦。或者係比較濕啦咁樣嘅，咁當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你可以私底下 WhatsApp 我97929738，咁我都好開心會同你分享嘅，係啦。講住咁多先，因為費事悶死你哋。咁所以我發現咧，其實中醫其實唔單止淨係話咩把脈啊、開藥俾你食，其實更重要咧，我發覺係 maintain 一個比較係 health 比較係一個可能真係值得去到中年啊，值得去檢視一下咧自己過往以嚟嗰個 lifestyle。同埋當我學咗望診之後咧，因為好多時原來透過睇我哋每一個人個眼嘅形咧，都會知道原來你個內心世界或者係你嗰個嘅一啲好深層嘅一啲嘅情緒啊、感受啊，會係點嘅？咁所以喺成個過程咧，都令我更加認識自己嘅，係啦。咁好啦，唔講呢樣嘢啦。咁咧，因為咧近排咧有好多同學仔咧都會問啦，或者分享啊囂張嘅有一啲係啦，甚至有啲嘅靚妹啊好囂張到因為啲同學仔阿媽會聯絡佢咧，問佢個女點解？喂，點解阿 B 女咧近排咧先嗰幾個月咧塊面仲係好多黑頭啦，上年嗰啲，喂，點解今年仲靚過個女㗎嗰啲？咁又或者阿妹妹去返到學校咧係零黑頭，由以前係士多啤梨鼻，就令到成班同學仔都會問佢：喂，點解你個額頭而家冇粒粒㗎？點解你個鼻而家冇黑頭㗎？嗰啲咁樣係啦。咁亦都有客人咧係走嚟分享咧，就係好囂張咁話：哇！我以前成日生暗瘡或者生黑頭，今個夏天咧，自從用咗你 Earthy Kiss 咧，就真係偶爾至得嗰一兩粒咯咁樣。咁我發現佢哋嘅共通之處係乜咧？咁我今日好想同你哋分享。如果你想夏天冇暗粒、少暗瘡嘅話，因為偶爾生有機會係你熱氣嘅嚇，係啦。咁
點有啲虛火浮上嚟啊嚇，咁盡量避免減少暗粒暗瘡，甚至縮短佢哋嘅生命週期。有啲乜嘢 tips 咧？主要其實得3樣嘅啫，得唔得？好簡單。第一，我哋要做好嘅咧，就係我哋做好要疏通毛孔，呢個係 basic 嚟嘅。因為近排咧，當我咧去檢視你哋啲單咧，因為先嗰排未出貨咧啲 Blue Cream 咧，咁我八卦咧就叫同事俾啲單我望下啦，睇下你哋買啲乜啦。我就發覺咧，你哋好多人嘅 history 咧，同事做分析嘅時候咧，發現你哋個個咧就好中意咧啲女人咧用 cream 啊，好豪去用 serum 啊，就覺得搽 serum 咧就會完美㗎啦。咁但係咧，你哋咧就成日忘記咗啦。其實咧 Blanc à Masse 我哋係好需要疏通毛孔，係啦，真係呢個係真嘅。因為咧近排有好多客人咧都同我講話，知道你即係終於 feel 到嗰個分別啊，嗰個 power 就係原來每一日用。首先每一日用咧係真係唔乾嘅，因為我裡面係加咗燕麥啦，同埋金盞花嘅精華萃取物啦，唔係精油係萃取物，再勁抽啲同埋溫和啲。咁咧佢係會令到我哋用嘅時候，佢一方面嗰個嘅冰川泥咧，佢會幫我哋去吸咗疏通咗個毛孔裡面啲污垢啦。咁但係同時間咧，佢又會鎮靜啦，同埋叫做唔會整乾個皮膚，得唔得？咁但係當然我唔會話佢係一個保濕面膜啦，要保濕唔該你哋就揾撒哈拉面膜，得唔得？呢個 gel mask。咁但係咧，當你要敷撒哈拉之前，其實如果可以咧，每一日如果你係屬於一個你都會出汗啊，或者你放工翻到去，或者你會用 sunscreen， 你都會覺得立嘅話咧。記得用呢個，甚至可以每一日用，係啦。如果你話唔得，我真係好忙咧，睇下可唔可以隔日或者衰極1個禮拜3次，但係1個禮拜3次咧，你都應該會有暗粒㗎。但係如果你想冇暗粒咧，就日日都用，係啦。咁發覺咧，啲客咧，如果佢哋日日都用咧，基本上咧，你個鼻咧係唔會有黑頭，甚至咧你個暗粒咧係只會越嚟越少，因為疏通毛孔係一個 basic 嚟㗎，得唔得？如果你要冇暗粒同埋少暗瘡。咁而當你疏通咗毛孔有咩好處咧？其實你皮膚個吸收力咧會提高㗎。咁亦都你幫助你皮膚少啲角質嘅堆積啦，亦都令到皮膚係會當你無論係用水分面膜啊、搽 cream 啊、搽 serum 啊，你都會吸收得好好多嘅，得唔得？咁第二樣嘢啦，因為冇理由你哋嘥錢買 serum， 但係你又唔走去通渠喎，咁搞到條渠塞晒咧，你不停喺度搽啲 serum， 你停喺面度做乜咧？係啦，咁所以疏通毛孔係一個 basic 嘅，得唔得？你唔做好依步咧，你俾咩補品去食咧，你都吸唔到嘅。咁第二咧就係我哋要控油。咁因為如果我哋想減少生呢個暗粒啦同埋暗瘡咧，其實控油又係一個 basic 嚟嘅，得唔得？咁咧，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就係當我哋搽 Blue Cream 之前，搽晒所有水分精華啦 ，OK？ 我哋可以咧喺呢個夏天嘅時候，如果冬天就唔好直接用啦。冬天我自己就會建議係落咗2滴 booster 之後，至落個 Le Creme Shon Yellow Cream。但係夏天因為本身我哋塊面都會出油，有一個保護膜，咁所以我會覺得咧就可以咧直接咧喺啲 T 中位啦，或者係呢啲咁嘅 jawline。總之你平時好容易會出暗粒，咁 even 夏天其實我自己咧有啲位唔出咧，我都會搽定㗎啦。譬如呢啲咧。有生毛跨住個面嘅位啦，或者甚至呢啲咁嘅位啦，唔係面珠燈，因為面珠燈嗰個皮比較薄啊，其實我覺得會少啲 likely 會出暗瘡，反而係下面呢一 part，因為呢一 part 喺中醫嘅世界咧，其實佢係代表你啲大腸係啦。咁如果你係肺熱嘅人啦，係啦，咁咧其實因為夏天好容易肺熱嘅，咁我哋咧其實依啲位咧。唔係面珠燈係依啲位，你就會出粒粒㗎啦，係啦，咁即係代表你個腸都好熱咯，因為肺同大腸係相連嘅，即係唔係西醫個角度啊，中醫個角度，咁所以咧好容易當你個肺都熱嘅時候咧，即係個人燥底嘅時候咧，咁你呢度咧都會咧出粒粒嘅，得唔得？咁所以咧我會搽埋依啲位，就用 Yellow Cream 嘅，得唔得？咁可能係 T 中啦。同埋呢啲位我都會搽，咁眼啊呢啲就唔好啦，因為呢啲皮膚比較薄，亦都冇乜機會會話好多油嘅，得唔得？咁呢個咧就係做好控油。咁當你做好控油，又通咗條渠，咁基本上咧你都已經做好咗咧70%嘅嘢咧，你係遠離咗呢一個嘅暗粒啦、暗瘡。
咁而最尾一個咧係你哋好多人咧都成日誤會嘅。咁因為當咧有暗瘡嘅朋友或者暗粒嘅朋友咧，佢哋用 product 嘅時候，出面街坊間咧都可能會話：哎呀，你咧你應該要用多啲你應該係要用啲嘢整乾你皮膚啦，或者去控油啦，控到搞到好乾咁。咁但係好多時候咧，其實喺我哋處理你哋皮膚問題咧咁多年咧，發覺更多嘅 case 咧係因為你哋太乾，皮膚裡面冇水分，所以令到個皮膚咧其實個水油平衡咧失衡啊。咁所以咧其實更加你哋咧做好咗控油疏通毛孔之後，最尾一個步驟就係補水。咁所以咧會建議你哋咧都記得咧再用一用 Blue Cream 去補濕補水，因為好多時咧啲朋友仔咧就發覺你哋係只要你哋係做翻好個補水咧，其實跟住你哋就會發覺係啲暗粒好容易啲污糟嘢可以推到出嚟，甚至係啲暗粒甚至係少咗嘅，係啦，因為你啲暗粒嘅源頭咧係嚟自於你哋個皮膚水分太乾都會令到皮膚咧會出一啲好似油脂粒咁嘅物體嘅，尤其是眼底嗰啲啊，係啦，好多時咧我哋皮膚都會有嗰啲好似一粒粒咧，啲人有啲佢哋會話呢啲係一啲油脂粒啦，但係其實如果佢係一個冇色㗎啦，佢係皮膚咁嘅色嘅話咧，其實呢個一般咧係因為你太乾咯，係啦，好似 BB 仔嗰啲咁樣，咁係因為太乾，咁所以咧其實更加咧係要針對嗰啲位咧，我哋係要用一個比較係水潤啲啦嘅一個嘅 cream 咧，咁咧就可以幫你哋解決到呢個問題㗎啦，得唔得？嗱，咁另外咧我都想再提一提大家啊嚇，我哋咧今個禮拜咧陸陸續續咧已經開始咧係出咗之前你哋訂購 Blue Cream 嘅，咁而亦都咧想同大家分享翻啦，我今日較早前都 upload 咗一段片嘅，咁其實我哋呢一 lot 嘅 Blue Cream 咧，其實係有聆聽大家嘅意見啦，咁佢咧又再進化咗啦，咁但係今次呢一批咧係一個限量版嚟嘅，我哋唔係做太多嘅啫，因為咧我哋咧都想俾大家體驗一下咧，因為咧之前咧知道好多同學仔咧，你哋話夏天啊或者係平日咧上粉啊，搽完 Blue Cream 再可能搽1-2滴仙人掌油，之至再用 sunscreen 咧，會覺得可能好立，想再追求清爽啲嘅感覺，或者係輕盈啲啦，唔好話清爽，但係水潤度咧、滋潤度要一樣喎，係啦，咁啊真係考起我啦。咁所以今次呢一批咧，我哋咧就做咗少量限量版嘅，咁咧就係咧，你會發覺咧，佢個 texture 擠出嚟咧，係好似雪糕咁樣嘅，係啦，好似雪糕咁樣。咁但係咧，佢推開一個 lotion 咁樣，佢推開咧係更加快、更加易俾皮膚吸嘅，得唔得？咁滋潤度咧絕對冇減，繼續俾足咧30倍嗰個嘅植物保濕因子你哋啦，亦都俾翻足咧德國嗰個咧嘅10倍鎮靜嘅 Matrixin 俾你哋嘅。咁所以咧，你哋不妨咧收到之後，去感受一下呢一個 version 會唔會係令到你哋覺得皮膚更加透到氣，更加輕盈，更加容易俾皮膚吸收，係啦。咁好啦，嗱最尾提一提你啊，如果唔係咧，又俾你哋咧會孖叉我嘅就係咧，我哋限量嘅限時 coupon，最後10幾個鐘係啦，咁至到聽日晏晝12點就冇㗎啦。咁咧就係呢一個，只要你消費滿12蚊，咁喺個購物籃裏面自動咧就會扣50蚊嘅一個嘅購物現金嘅券嘅。咁如果你要用 eDollar 嘅話咧，你亦都要購物咧滿14蚊，咁亦都會喺你嗰個嘅籃嗰度就會自動扣100㗎啦。咁點樣賺 eDollar 咧？好簡單，就係咧你咧記得咧幫我哋嘅 product 寫一寫 review 啦，咁跟住咧你就會即刻袋咗20蚊嘅 eDollar 入你戶口㗎啦，得唔得？咁亦都提一提你哋有一啲各位姊妹兄弟係啦，咁就係咧依幾日咧 PayMe 咧係有啲 coupon 嘅，咁所以咧不妨咧如果俾錢嘅時候咧 download 睇下咧仲有冇 PayMe coupon 搶到，咁你就會再有多一個現金券就更加抵㗎啦，得唔得？係啦，嗱咁如果你哋咧有啲乜嘢護膚問題啦，咁不妨 WhatsApp 我97929738，咁如果你有其他皮膚問題都好歡迎你 WhatsApp 我，我會好樂意同你哋解答嘅，係啦。咁最尾都再提多你哋一樣嘢，就係夏天嚟啦。你哋唔好，我知道你哋好中意
呢個8% 嘅包包粉紅色嘅番梘。但係夏天咧，其實 even 咧，我係成熟肌嘅話咧，我自己咧都係用緊6% 嘅 neem 嘅，6% 嘅 neem 係啦。咁呢一個梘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係更加適合夏天用嘅，因為咧佢其實都已經係比平時出面街市面嘅番梘咧落多咗6% 咧嘅植物嘅油咧去製造啦。咁所以其實咧佢已經咧嗰個甘油嘅成分咧係比出面街係更加多啦，同埋係更加滋潤。但係滋潤得嚟咧，佢係唔會乾嘅。咁而粉紅色嗰個梘咧喺夏天嚟講，我會覺得係太過滋潤啦，係啦。咁所以我會建議就係咧，如果夏天咧你用完油洗完面之後，因為油洗面係最好去黑頭嘅，咁咧我會建議你過2次呢一個番梘嘅泡，係啦。咁而用嘅時候咧，亦都最好咧係將嗰個泡咧喺塊面嗰度咧谷起隻手咁樣，真空咁樣吸塊面。咁樣嘅話咧，係會令到個泡更深入去啲毛孔裡面咧，去做清潔，去吸走裡面帶走啲污垢嘅，得唔得？咁如果可以嘅話，過2次，你完全會覺得呢個毛孔咧係會識得呼吸嘅。咁之後你可以再用埋我哋嗰個嘅 Blonde Mask 包保你呢個夏天想有暗粒都難，得唔得？咁希望個個咧都會好似咧客人嘅仔女一樣啦，就靚到係隔離啲同學仔會問你用緊乜嘢啊？同學咁樣介紹嚟啦咁樣。好啦，咁今日我講住咁多先。咁如果有咩問題咧，不妨 WhatsApp 我哋再講多一次97929738，講住咁多先，拜拜。